單價足足少咗5000蚊啊！好，大家好，我咧就係風仔喺中山咧，專門係幫大家揾嗰啲筍盤啊，執漏嗰啲房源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呢一期嘅節目咧就係富日城啦。富日城咧，佢後邊咧，佢個小區入邊咧就有嗰啲二手盤啦。咁而家嗰啲二手盤咧都係未住過嘅喎。咁佢而家賣嗰啲新盤咧都係要去到19000、20000蚊左右到嘅。咁而家呢一套咧係14000幾，仲包埋精裝修嘅。如果係無坯嘅話，就11000幾，差唔多12000蚊。咁我哋一齊去睇下呢附近嗰啲環境。幸福之歌，眼淚有否沉悶？無數次失望的眼神，入邊咧總共係5層高啊，食玩都非常之方便購物，仲有後邊嘅步行街，好多嘅複式品牌啦。仲有買電器嗰啲，呢個咧就係富日城到香港嘅巴士站，嶺東巴士啦。呢度停車噶啦，咁入嚟呢度咧就係富日城。嗱，呢度咧飲食、揼吉、買嘢非常之方便啊！呢個就係步行街。飲咖啡啊，飲糖水啊。呢間親身煮魚啊，味道都唔錯啊，得閒可以過嚟試下。嗱，視頻中咧飲食嘅非常之多啦，同埋購物啦。嗱，呢度揼吉啦、飛髮啦，好多特色嗰啲食啊。咁我哋今日睇嘅就係呢啲啦，佢哋之前買嘅未住過嘅，咁我哋一齊上去睇下。開發商而家賣緊19000蚊到20000蚊，咁而家呢啲執漏嗰啲房咧，而家足足少咗5000蚊左右到噶啦，唔使行大門，而家呢度都有個小門啊，直接通往呢個小區嘅。咁你自己如果係有業主咧，就自己有卡可以嘟入去噶啦。呢個咧就係小區嘅大門啊，非常之氣派，同埋有水池，綠化又好。嗱，而家入到個小區入邊，呢啲綠化整嘅真係靚啊！咁而家睇嘅係呢一棟樓，採光陽光照得非常之通透，我哋上去睇下。嗱，呢度係成個入戶大廳，比較高嘅層高，做得非常之大氣啦。OK， 電梯出嚟咧就前邊呢度啦。咁呢度咧係兩梯四戶嘅。咁呢一套咧，你入嚟你睇，全部都未住過啊！建築面積係115方，中央空調都同你配埋啦。咁呢套咧帶裝修嘅，而家嘅單價先14000蚊咯，14000蚊。新房係要19000蚊啊！落去睇下，呢度咧就去到富日城啦，下邊就去到富日城，食啊、住啊、玩啊都非常之方便噶啦。咁睇下入邊嘅格局，攝影師。
3個房間，2個洗手間，嗱都幾闊落噶。佢呢個開發商咧，佢做得比較細緻嘅，就呢啲換空氣呢啲，同埋雙重嘅隔音隔熱玻璃都同你做埋。主人房嘅中央空調都做埋噶啦。咁我哋再睇下一套毛坯。嗱，我哋嚟到另外一棟咧，都同樣係2梯4戶嘅。咁呢套單位咧，佢嘅單價仲更加平啲，11,600蚊一個平方。咁我哋入嚟睇下呢套咧，會更加細啲咯。咁係110個平方，同埋啱啱嗰個單位咧，格局係一樣嘅。咁我哋嘅層高咧係有去到3米層高嘅。咁我哋陽台出邊睇出去啊，睇下，因為佢係8樓喺前邊呢一排，咁佢都係可以望到呢個富逸城啦，非常之近啦。呢個係飯廳，呢度係廚房，廚房出去有個生活陽台。嗱，呢度就算係8樓，咁我哋都可以睇到呢啲採光非常之唔錯。同樣係3個房間，呢個係主人房咁我哋嘅 agent 公司咧就係貝殼搵房啦，喺香港同埋美國都有上市嘅。咁而我哋呢個平台咧都係非常之透明、安全，成個交易亦都可以貸款噶，15% 嘅首期就得噶啦。咁呢2套樓如果有中意嘅，或者你有中意邊個小區嘅，想揾嗰啲執漏嗰啲房源嘅話，可以揾下我，hit下我，咁我就幫你揾出嚟啦。如果對貝殼揾房唔係幾了解嘅，可以睇下下邊嘅貝殼揾房嘅視頻。貝殼找房，買房就上貝殼，房源真實有保障。簽約流程有保障，交易安全有保障，服務承諾有保障，有保障買房才踏實，安心買好房，貝殼真保障，貝殼讓家更美好。